嗱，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文章啊，咁我啲球星有一班球星就好留意啦咁樣。咁我由舊年嘅8、9月、10月嗰陣時已經講就話呢個牛市有第三，即係喺個最尾嗰期裏邊咧，就會應該就係個加密貨幣炒上嚟，即係而家呢個階段啦咁樣啊。所以我就話呢個係牛市嘅第三期就係咁解啦咁樣啊，因為咧去到最後嗰個階段就係一定係 crypto 炒上嚟㗎啦，已經係咁而家真係炒上嚟啦咁樣。我唔係話我自己準啦，即係我自己個心路睇法，咁佢真係同我一致咁樣，咁我會用呢一個咁嘅思考框架去街住我去做投資咯咁樣啊，即係我絕對唔係請咩英雄話自己投資好叻嚇，絕對冇咁樣，因為投資係股票市場專收叻仔嘅，而我自認自己都覺得幾有少少叻嘅，咁所以變咗我更加要小心啦，係咪？專收叻仔啊嘛，係咪？收復個收喎，唔係收納個收喎，係收復個收喎咁樣，咁所以變咗我咁夜咁自大嘅話，我更加要小心啦，係咪咁樣？咁啊，好啦，咁所以變咗就係crypto 而家你會見得到比特幣啊，即係叫主流貨幣啊，以太幣炒咗上嚟之後，跟住開始琴日開始大家見到啲 altcoins 開始上嚟啦。譬如話我自己一直都好中意心儀嗰隻嘅 STX 啦，我唔係建議大家買啊，我自己一直中意係個個球星都知道㗎啦。咁樣琴日都升咗10幾個%㗎，咁嗰隻叫做通 coin 啊，即係同七日有密切關係咧，有啲主題出現啊，佢嗰度升咗3成幾咁樣。咁究竟係咪實際真係有嗰個價值上嘅，或者見仁見智啦嚇咁樣，我就唔俾意見啦。即係人哋發達，人哋做咁耐，搭咗咁耐嘅棚，要揾錢噶嘛，係咪咁樣？咁呢啲嘢就你自己去諗啦，咁樣我唔敢俾意見咁樣啊。阻人揾食嘅話好唔啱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啲嘢我全部我都係持有中性嘅態度嘅啫，咁你自己去判斷咁樣啊。咁咧，但係好明顯啲 altcoin 都上嚟啦，係嘛？咁喺我嘅純粹我嘅理論啦，記住啊，我嘅理論嚟嘅就係話牛市3期裏邊有3個階段嘅。今日我有文章寫咗發咗啦，今早你如果想睇我啲文章，可以喺我嘅網站嗰度睇嘅咁樣啊。我網站專出文章嘅啫，我講過3期，第一期就係雜貨期，就係上個禮拜我不斷講嗰個時間啦，咁樣嗱，你唔好講係幾長啊，冇分幾長嘅呢樣嘢。講真，個大戶大家都係互相睇咗博弈去決定嘅啫。所以你話幾長，如果你話問我幾長，我點知啫？係咪？好多嘢都係睇住嚟打噶嘛，即係一個股市投資其實一個打交咁樣。我點可以預定晒我所有出嘅招數一定打贏啫？一定係睇住對手嘅博弈嚟去決定噶嘛？你明我講乜？所以如果有人譬如有小紅書問你大概幾長啊？點睇佢？其實係多餘，因為點解咧？所有嘢都係個博弈過程裏邊去認知究竟而家應該係點樣做，真係咁樣咧。最高睇幾多啊？更加唔講得啦。同埋最重要就係話根本就冇可能咁樣睇。隨時個大戶一唔玩就掉出嚟，佢自己都冇個時間表，都係睇住嚟做嘅啫嘛，係嘛咁樣。所以如果你問一啲咁蠢嘅問題，有人答你嗰個人都係蠢啊，你明啊？咁所以變咗我唔會答你，因為我覺得自己自認自己覺得好似有一定嘅智商啊嘛，智慧啊嘛，太自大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就第一期就雜貨，第二期就係咩？第二期就係爆升咯，咁我就去貨咯，咁而第二期嘅尾聲咧就係最高點㗎啦，咁第三期就係咩咧？就係開始回落，但係回落佢會仲有個死貓彈上嚟㗎。你留意下，譬如好似比特幣都係啦，當年去到6萬嘅話，佢回過一次來，再上一次6萬3，我唔記得6萬幾6萬3咗緊啦，佢仲會即係明唔明應該咁講？上一次6萬3之後，跟住又再彈上一次冇6萬3咁多，就低啲嘅，咁但係都係個死貓彈㗎嘛。咁通常呢個死貓彈喺第三期，而我喺第三期就準備咩咧？一直都唔會做嘅嘢，就呢啲咁嘅階段我就會做嘅就沽期指啊，咁呢啲後話啦，唔好講啦。咁而家有第二個階段啊嘛，係咪啊？我想講咧，第二個階段咧，呢一個牛3嘅第二個階段咧，即係你冇得話諗有幾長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所有大戶都爭住去分嗰嚿錢啊，分嗰嚿蠢人嘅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早啲呃到，譬如好似通咁，琴日佢呃咗成3成幾，有人接貨嘅話，我就呃咗一大一紮啊嘛。蠢人嘅只有限度嘅，有個 pool。大家大戶喺度鬥爭㗎，呢段時間嘅話，大家就鬥呃㗎啦，鬥推上去呃呢一筆錢翻嚟，呃到冇得呃嘅話就掉翻落嚟，一定係咁樣嘅。所以變咗就係你牛三嘅第二個階段喺我眼中裏邊嚟講嘅話，就係咩啊？班蠢人貢獻錢出嚟㗎啦，咁啊開始貢獻翻錢出嚟。咁你好衰，我哋聽我咁樣講，阿 Sir 你自命不凡，就輸死你咁樣樣 OK 純粹即係
講下嘢吸引下 cut traffic 嘅啫，大家唔好咁認真啊咁樣，我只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咁但係你唔好繼續講啦，好嘛？你唔好阻止我講啦，你覺得我傻嘅話，你咪唔好聽咯，係咪 ？OK， 我講得咁 high，俾我講埋啦咁樣，唔好阻止我啦咁樣。所以大戶都會喺呢一段時間，我相信喺呢個零禮拜裏邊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道第二個階段有幾長㗎。一日仲有覺得有蠢人抌錢入嚟喎，繼續吸咯，你明我講乜？但係大家都知大戶之間都大家有競爭緊，就吸呢一嚿大蠢人嘅錢啊，所以變咗就係我喺我嚟講，我自問自己覺得自己唔係蠢人嘅情況之下嘅話，我唔喺呢個 pool 裏邊嘅話，我真係咁上下會見好即收，我唔入㗎啦。就算再升嘅話，好似我不嬲嘅講法啦，去到80我走啦，我唔玩㗎啦，我唔玩，我只係等到沽期指啊，咁啊，咁所以變咗其實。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嘅話，已經係咩？係升得好犀利。我 buy 巴菲特講巴菲特講過，佢話而家佢唔想投資，因為覺得而家已經係升得唔合理㗎。佢話已經係呢啲已經係次等嘅機會，係咪？其實我係 buy 佢呢個講法，因為譬如 AI 股，其實我到而家都未掂過 AI 股、科技股啊。因為我覺得肯定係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知道掂咗之後會贏，但係贏咗就一定輸最尾。因為點解？贏咗錢嘅心理狀態係人冇正常人可以捉到嘅。咁樣，就算一個聰明嘅人咧，都捉唔到，甚至乎係更加俾佢控制得到。人贏錢嗰個心態、亢奮狀態咧，你千祈唔好話自己控制得到，係控制唔到。我寧願自己苦盡甘來咧，我都唔想自己係咩啊？係極樂世界喺個，因為極樂世界最終就會係咩咧？就要付出沉重嘅代價。咁啊，咁我講過啦，即係連韓國都咁樣升嘅話，呢個仲唔係牛三咧？我就唔會相信㗎啦，一定係牛三先會有韓國升嘅。韓國升市永遠都係喺牛三嗰個情況裏邊先出現嘅。好啦，所以我想講嘅就係牛二已經係正式進入㗎啦。你話咁快，你唔捨得啊？冇辦法嘅喎，事物客觀嗰個嘅發展唔係由你主觀意志所轉移嘅喎，咁樣。咁你話 Sir，咁我你賺唔夠喎？問題嚟啦，點解一定要牛三賺咧？熊市開始賺唔到嘅咩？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所有嘅即係我自己賺到嘅錢，大部分係來自樓市嘅熊市當日。股市嘅熊市都會賺翻嚟嘅，所以變咗每一個階段都係咩啊？都可以賺。問題係咩啊？你千祈唔好喺某一個階段貢獻咗啲資金俾人攞咗，一無所有或者都係所剩無幾，咁就冇得玩啦，係咪啊？機會永遠都有嘅。